大家好，我係嚟自澳門特殊奧運會嘅小編輯余孝恒。我係葉元紅。今年我哋小編輯頻道為咗緊貼社會而作出一啲唔同嘅變化。喺呢個人生嘅旅途當中，我哋每個人都會遇到順境或逆境，開心同唔開心。雖然我都俾社會標籤，但我都冇諗過放棄，不如去學習啲新嘅知識同技能。喺等待我可以發揮舞台來臨之前，做好最好嘅準備。你唔係諗要放棄啊嘛？美如等，不如放棄之前睇下今日嘅採訪對象啦，聽下佢哋嘅故事先啦。今日受訪嘅嘉賓係本澳界舉足輕重嘅人物，佢就係我哋身邊呢位劉燕儀小姐。大家俾啲掌聲，我哋都唔耽誤觀眾太多時間啦，馬上去片。你係咪見到地下好多器材喺度啊？咁你哋話平時打劍擊見到啲人着住白套白色衫係咪啊？咁我平時出去比賽會帶啲咩呢？你見唔見呢有個好大嘅袋啊？咁咧我就將啲器材塞晒落去啦，就要咁樣拖住出去比賽啦。我就要每一次拖咁大嘅袋，跟住裏面擺啲咩呢？然後頭先你哋又帶啦，帶住個護胸啦，只不過我呢個上面多一層棉嘅，咁要帶個護胸保護自己。我真係着嘅時候咧，就有件短袖衫。咁我用呢一手揸劍咧，咁呢一手就多啲保護啦。呢邊冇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因為佢我呢邊近佢去打中我機會大啲啊嘛。咁我有呢件小背心啦，我哋叫馬甲啦。跟住着條劍褲啦，你見唔見到我條劍褲上面寫住咩啊？Macau係啊，因為我係澳門代表隊，咁我哋就寫住 Macau。咁我哋一企你出人哋知我哋係代表澳門嘅，係啊。咁我着條劍褲，着件白色嘅劍服，咁就呢啲係好厚嘅，可以保護到自己啦。跟住花劍面罩啦，見唔見花劍面罩？我呢黑色啦，有啲人係粉紅色又得，白色又得，乜色都得嘅。但係呢度咧，佢打中我呢度都有金屬線喺度，都係有會得分嘅。咁我哋頭先你哋打嗰樣啦，咁我哋仲有手套啦，呢個花劍手套、配劍手套，其實打到手呢度都係得分嘅。頭先你哋係咪着咗呢一件啊？呢件係有埋長袖㗎，呢件就係配劍嘅金屬衣啦，跟住頭先你哋戴嗰個面罩係咪呢一款啊？配劍面罩啦，咁我頭先打嗰時點樣可以通電人哋知我哋係得分啊？咁就有手線，係啊，有條手線穿住嘅。頭先正常人佢哋運動員咧通常打一種劍嘅，咁我哋輪椅有人打兩種、打三種，咁我就打配劍同埋花劍，所以我每一次比賽就要拎咁多嘢去啦。係啊，好多嘢係嘛？好啦，跟住係啊，仲有啲膠劍啦，我哋平時我嚟體驗噶啦，咁就希望你哋都中意劍擊啦，係嘛？今日玩得開心，咁我平時要帶咁多嘢啦。有請你簡單介紹一下自己，等觀眾們對你有初步嘅認識。好啊，大家好啊，我叫劉燕儀啦，咁大家通常叫我儀姐姐嘅，咁我就係一個劍擊教練啦，都有時做裁判啦，但係我仲有一個身份就係一個輪椅劍擊嘅運動員。請問儀姐姐，你係點樣接觸劍擊呢項運動嘅？我喺讀緊中學嗰陣時咧，學校有劍擊興趣班啦，咁我就陪同學一齊報名，咁就開始慢慢接觸劍擊啦。你係開始參加輪椅劍擊有幾耐啊？我係先玩劍擊先嘅。我中學嗰陣時咧，我係正常嘅隻腳，咁後來咧，我讀到大學咧就患病啦，咁我就做咗好多次手術，咁後來就變咗唔可以好似正常咁企喺度走嚟走去玩劍擊啦。咁就大學畢業之後，我話其實我10幾歲中學玩劍擊，跟住我大學之後咧就患病。到咗大學畢業之後咧，就接觸到輪椅劍擊啦。咁玩輪椅劍擊到而家都有成13年啦。儀姐姐，我想問下，想你介紹下輪椅劍擊需要啲咩裝備同普通嘅劍擊有啲咩唔同？頭先我哋喺
上面體驗嘅時候有介紹過啦，咁劍擊都係同正常人劍擊一樣，需要着啲保護服啊、面罩啊、手套啊咁樣，即係正常人劍擊我哋所用嘅嘢都一模一樣嘅，但係唯一唔同嘅咧就我需要帶多一部輪椅出去比賽啦。你係點樣安排日常生活訓練同比賽呢？如果由讀書嗰陣時咧，就每一日好似正常咁樣返學放學啦，咁放學之後就去訓練啦，咁之後出嚟做嘢啦，咁就係都係日頭返學即係返工放工，然後收咗工之後咧，夜晚就安排時間訓練啦。你係點樣喺生活化訓練中有啲咩轉變？你係點樣喺訓練中克服自己嘅障礙同埋自己身體上嘅一啲限制？由我以前咧就可以走嚟走去啦，跟住然後患病之後咧，我就做手術，我要坐輪椅先嘅，跟住然後慢慢用拐杖行啦，慢慢學行路啦，跟住即係每一次有唔同困難都慢慢即係唔使心急，慢慢去配合醫生嘅治療啊，慢慢克服啊。咁訓練上或者生活上咧都會有好多朋友去幫助我啦，例如幫我推輪椅啊，車我去目的地啊咁樣。如果訓練上有教練啊，有其他人，好多人會協助我咯。咁你嘅生活都算好精彩喎。都要係啊，我哋要積極啲咯，唔可以因為自己患病就自暴自棄咯。當然你係點樣接納自己呢個突然嘅奇來病情呢？初患病嗰時都有好唔開心㗎，但係諗下唔開心係冇用嘅喎，幫唔到自己嘅，咁就唯有係積極啲去面對咯。咁當然我唔傷心嘅時候我都會喊啦。咁後來到又可以用由輪椅企得起身，可以用拐杖行路，其實我覺得自己係一種進步。總之我哋慢慢接受自己身體上嘅不足，用其他可以做我自己做到嘅嘢咯。例如我跑唔到步，我可以去畫畫，可以坐喺輪椅度打下劍啊，咁樣唔使一直諗住自己有啲咩困難咯，諗下自己有啲咩可以做，咁就可以生活咯。而且我想問下，劍擊呢項運動有冇幫助到你面對逆境？當然有啊，因為咧我哋成日出去打比賽啦，咁打比賽係會有贏有輸，咁贏咗都係開心啦，咁輸咗咁點算咧？我哋就喺輸裏面學習點樣面對困難咯，即係我有啲咩做得唔好，所以我輸，咁就會去檢討自己改善不足。但係我亦都贏嘅時候，我都會諗啊，我頭先係有啲咩做得好，所以我會贏呢場比賽咧。即係都會學會欣賞自己有啲咩做得好，做得唔好，咁贏輸好正常。即係好似我哋生活有順境逆境都好正常咯。就好似電競選手入，都有巔峰期同逆境期。係啊。聽到你啱啱講嘅感受，都出外比賽或生活上遇到唔同嘅程度挑戰，中間有冇諗過要放棄？係啲咩支撐住你係唔放棄㗎？有啊，我其實諗過好多次要想放棄嘅，因為咧喺澳門係得我一個輪椅劍擊運動員啦。咁我每一次出去比賽嘅時候咧，見到人哋有成隊人啦，有好多教練、好多隊友，有時又有物理治療師跟佢哋比賽啦，而我就好似乜都冇，我得個教練陪住我比賽，同埋平時喺澳門練習嘅時候咧，我都係冇隊友嘅。咁樣，但係諗下，即係自己會覺得啊，好寂寞啊，好想放棄啊，唔想再打比賽啊，但係又諗翻轉頭喎，我係平時有好多佢哋正常人可以企喺度打嗰啲運動員啦，佢哋肯坐喺輪椅度同我打，跟住教練啦又會同我一齊面對問題啦，點樣去改善訓練啦，跟住仲有我澳門體育局啦，就算我練習嗰個傷殘人協會啦，佢哋都係會俾好多支持我咯，起碼佢哋支持我去比賽啊，咁樣諗下，咁多人支持自己冇可能咁容易放棄咯。你希望社會大眾對有障礙嘅人士有啲咩咁深入嘅了解？
我發現而家嘅社會咧係，只不過係我哋好似我咁啊，我身體有殘障啦，我一行路人哋就知我係傷殘人士啦。有啲人可能係心理上面有少少問題啦，有啲人係視障或者聽障。咁我哋出生有或者生活上有唔同嘅困難，但係而家好好嘅就係而家媒體好先進啊，好似你哋幫我做訪問咁樣播出去就會更加多人了解我哋啦。咁所以而家有好多渠道要俾社會去了解我哋點樣生活啊。其實佢哋只需要用一個好當我哋係正常人嘅眼光去接受我哋，或者我哋有困難嘅時候，好似我啲朋友咁啊，多啲幫一幫我哋，其實我哋都好似可以佢哋正常人咁樣生活咯。你認為澳門對弱礙人士嘅支持係夠唔夠，定係仲可以增強啲？我覺得澳門而家咧政府慢慢開始改善啦，多咗好多無障礙設施啦，例如多咗啲行人天橋啊，加咗啲 lift 啊，咁樣就方便我哋啲身體唔方便嘅人士啦。咁政府開始慢慢改善，但係可以做得更加好咯。咁我就會覺得會唔會社會上啲人都即係會多啲認知，對我哋呢個社群嘅人對多啲認知，然後唔係一定係佢哋幫我哋嘅，有啲時候我哋都可以幫佢哋㗎，係咪？姐姐，我想問下你有冇啲咩正能量嘅説話想同觀眾講下，鼓勵下佢哋，讓佢哋喺生活中面對一啲挫折都唔好咁容易放棄。我哋而家生活咧，成日都有好多壓力啦，亦都會遇到啲逆境啦。咁我想同大家講嘅就係，我哋做任何嘢，盡咗自己最大努力去完成就 OK 嘅啦，即係唔需要同其他人比較我好定壞，但係我哋要盡力做好一件事情。好似我咁樣，我做得唔好嘅嘢，咁或者我唔識嘅嘢咧，我就會去問朋友，問啲更聰明嘅人啦。咁多啲人一齊去面對條問題，咁就多啲人諗方法去解決。生活就係要開開心心，同埋我覺得而家啲人要多啲愛錫自己咯。好似我哋咁樣，我唔會好着重我自己係咪行得唔好啊，我會着重我可以打劍，我可以打得好叻，多啲去欣賞自己嘅優點咯。咁我哋係將自己開心嘅嘢或者正能量同身邊嘅人分享，令大家都可以開開心心。我哋今日都好多謝姐姐嘅分享，為我哋注入咗好多嘅營養。我哋都以一段歌詞嚟總結今日嘅採訪啦。多少次迎着冷眼與嘲笑，從沒有放棄過心中的理想。放棄好簡單，堅持好困難。唔論外部嘅環境係點樣，最緊要自己嘅內心一定要堅定。我哋今日採訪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